咁咧，我哋而家咧，即係今日咧，我會挑戰一個叫見車就上。咁咧，咁我哋嘅起點咧就係將軍澳廣場。如果每逢一架車嚟咗，就要搭架車啦。即係譬如290A 嚟咗，咁啊搭290A，跟住任何車嚟咗咧就搭任何車啦。咁搭幾多次車啊？就搭3程車。3程嘅。就搭10個站。如果10個站已經到總站，即係如果譬如5個站就到總站，4個站就到總站，要照上就搭到總站為止，即係最多搭10個站咯。OK， 跟住就揾翻條路翻屋企。係啊，即係可能搭地鐵或者搭巴士翻嚟。好，咁我哋有啲咩裝備啊要？係啊，我哋咧有口罩啦，最重要啦，因為我都有少少病。仲有風褸，仲有風褸、口罩、太陽鏡，最重要啦，最重要水啦，水有2支嘅，仲有口罩喺前面。OK， 好。好。仲有一樣嘢最緊要嘅就係錢，因為你要八達通。八達通。咁我哋而家第一站去邊度先啊？要去梗係增值先啦。Yes。OK，拜拜。你一增值，搞掂嗰張八達通先。你一增值50蚊應該都夠嘅，佢本身八達通有錢，得啦。得。OK。去緊我哋嘅起點啊！呢度落去就係將軍澳廣場嘅巴士站。係啊。係。呢度落去扶手電車，下面就係將軍澳巴士站。希望唔好俾架290A 係去荃灣西呢頭。但嚟到都要上嘅喎。係啊，嚟到都要上。好啦。總之我哋唔搭去機場嘅車。OK。好快開估啦！而家已經抵達呢個叫將軍澳嘅廣場站。你哋見到啊？希望唔好，呢度唔係有290A嘅咩？依係會冇咗喎。耶！勁啊！但係可能係對面咧。OK。但係好似，咁我哋開心啲啦。總之去機場唔去啦。係，總之唔搭 A 車。後面有架 A28。好啦，咩車都好啦。係啊，咩車都好啦。好，睇下有冇先。比較好架車俾我。好，等一陣啦。有第一架車喎，咩車喂？795X 啊！我哋上啦。我上！經旺角好似特快車啊！照上啦。八達通。喺呢度。你唔係你袋住咩？你袋咗啊？你袋咗啊？有冇啊？好啊！喺呢度喎。唔好上住，由佢啦。喺呢度啊，拎咗啊你，揾下。哇！傻啊！我都唔知點解頭先我唔覺意跌咗，頭先就冇上到嗰架車啊，唔好意思啊，我哋就等下一架車嚟啦。咁頭先嗰個特快有少少熱，我晶沙田喎，798。好啦，照上。咩上？唔係啊，唔係。798啊，上咗，最後前面咧，好，是但你好難安全帶，要喎好似。使唔使㗎？要㗎，喺以前已經要，改咗做要啊。最後上咗咩車啊？你講埋先。最後咧，我哋上咗架798，有口罩，因為我哋喺巴士度，因為我都有少少病，咳地。咪雖然巴士都唔係好多人，但係我戴口罩安全啲咯，係咪？好。眨下眼已經第10個站啦。係啊，我哋咧攞車嘅地點咧就係嗰個大老山隧道。係啦，大老山隧道。好，咁啊，睇下轉到咩車咧，跟住。係啊，我都唔知啊。眨下眼就到咗呢個大老山隧道啦。落車。好。睇下嚇。行出去先。食飽飽未？你企呢度。好，講解下先。係啊，我哋已經嚟到呢個叫大老山隧道啦。我影下周圍環境先啊。好，咁啊大老山隧道係點啊？跟住
跟住我哋下一班車噶咯係下一班車好大機會係大埔或者上水啊，或者太和嗰邊嚟嘛。喎。哦，好多款擇，唔知邊部啦。好，睇下嚟咗邊部先。嚟咗呢部喎，咁點啊？觀塘碼頭。咁使唔使？使唔使啊？都要上嘅喎。你個遊戲係咁玩喎。係啊，我點都可以㗎。幾乖？上場25個位。上場有冇位啊？有啊。 25個位 OK 夠。哇！咁而家巴士幾好？好，上去，慢慢啦。因為冇位坐啊，所以咧我哋坐喺上層嘅最後。頭先啊嗰架車坐最頭，而家坐到最尾。係啊，咁呢架車係幾號啊74X ？74X 去邊啊？去觀塘碼頭。去觀塘碼頭又翻觀塘。係啊。 15個站，唔係可能未到觀塘嘅，因為我哋15個站啊嘛。睇下15個站，唔係10個站啊嘛。10個站啊。睇下10個站去到邊先好冇？好嘛。廣福村喎，好，一陣睇下點啦。我哋而家搞錯啦，可能個車牌未換咯，因為咧原來下一個站就係總站，即係大埔總站。即係大老山出去第4個站就係大埔。我頭先見到。中心總站。係我頭先見到個牌咧，冇一個去觀塘碼頭。唔係，我都影到係寫住觀塘碼頭，但係佢可能未轉啊，應該係去大埔。好啦，我哋大埔落車再影。終於都到大埔中心總站。好。有咩車咧？眨眼我哋嚟到呢度，唔知係邊啊？影下係邊度先？我真係寫唔可以再搭，唔可以再搭。而家呢個你搭咩車？呢個係咩車嚟？唔係，我哋係講呢度邊度先？呢度呢個大埔中心總站。係大埔中心總站。影下個環境先啊！哇，好陌生啊！呢個地方，好似從來都冇嚟過咁啊！好似。係咯。跟住我哋。呢個好近喎，呢個。好近？我哋揾下睇下，跟住搭咩車先？咪呢架咯。邊架車開先就上邊架係咪？係啊。我哋睇下邊度行前啲啊！係咪開啦呢架？佢啱啱到啊！呢架71B 啱啱到啊！有車係呢個荃灣喎喺度，佢又未到啊！哇！似乎我哋要搭呢架喎，最快上車喎。271香港西九龍。我哋去西九龍搭高鐵去桂林。哇！桂林玩。我唔同你玩喎，下次咁樣咁癲。哇！真係。但可能第10個站唔喺西九龍咧。好，戴口罩先啦。好，飲完水啦。好，上。最後搭到咩？我頭先咪講咗。係啊，下一站我10個站啊，而家第1個，10個站之後唔知去唔去到西九龍咧？應該未到。應該未到，因為我哋而家大埔啊嘛。係咯，睇下去到邊啦，可能過咗隧道冇幾耐咯，就要落車㗎啦。係啊。好，呢班係我哋最後一班車嚟㗎嘛，係咪啊？係啊。OK，好，陣間見。同埋呢個巴士，頭先我哋喺坐前面最熱啊。而家好啲啦。而家好啲。但係而家都未到第4個站啊。係啊，可能第4個站西九龍巴士。可能第10個站已經到總站。第4個站啦。可能啦。終點啦，我哋係廣華醫院啊！我哋嘅今日嘅終點，我哋咧。即係呢架車第10個站係廣華醫院。係我哋總結下先，將嗰個去大老山隧道轉西環，跟住再去大埔中心嘅總站，再翻嚟
廣華醫院就完啦，就可能去油麻地地鐵站搭翻去。係啦，咁今日嘅挑戰就去到呢度為止啦，係啊差唔多。如果落車再影，係啊落車再影落車再影。好。快啲落，快啲落，快啲落。有啦，有啦，有啦。係嘛，攞攞。哦，哇！好。講下呢個邊度啊？講咩啊？講咩啊？廣華醫院啊！係啊，呢度廣華醫院最後一站。呢度咧就係最後一站廣華醫院啦，終於有翻啲正常嘅車站，即係唔會係轉車站啦，即係總站嗰啲啊。咁我哋總結下先，我哋咧由將軍澳就搭咗巴士啦，去到咩？ 798啊，好似。係，就去到嗰個咩？大老山。係大老山隧道嘅轉車站，跟住再去大埔中心總站，再先至再翻嚟講。我哋咧就終於就嚟到呢個叫油麻地站，就翻去將軍澳啦。係我哋嘅完成咗呢個見車遊上嘅挑戰嘅終點站。係啊，如果中意我哋嘅 channel，記住 like 同埋 subscribe 啊！點啊，正正？啊，好辛苦咧。係啊，挑戰完咁點啊？飲翻啲嘢先啦。食翻件三文治補充體力係嘛？係啊。好啦，下次仲玩唔玩啊？玩。嚇？唔係玩。